自身免疫系統疾病包括係有邊一啲啦？潰瘍性嘅腸炎啦，攻擊我哋嘅皮膚或者攻擊我哋嘅腎臟、心臟啦。潰瘍性嘅腸炎啦，潰瘍性嘅腸炎咧就會導致到我哋會有呢個嘅嚴重嘅腹痛啦，排便嘅時候會出現呢個嘅黏液啦或者膿血嘅。重症肌無力就係攻擊我哋嘅腦部嘅細胞，咁而導致到咧我哋嘅眼簾咧下垂啦，甚至乎吞嚥會出現呢一個困難嘅。咁當中咧，自身免疫系統咧，亦都會去攻擊我哋嘅皮膚或者我哋嘅肌肉嘅組織嘅。咁我哋普遍咧會有呢個嘅皮炎症啦、皮肌炎啦、皮膚炎症啦、眼皮症等等嘅。局部會導致到我哋嘅皮膚出現一啲硬斑、硬塊啊、脫皮啊、痕癢啊，甚至乎一啲肌肉嘅組織咧不斷咁樣出現一啲刺痛嘅問題嘅。咁免疫系統咧會攻擊好多我哋唔同嘅器官啦、組織啦，甚至乎一啲嘅管道嘅，包括係我哋嘅心血管，佢會攻擊我哋嘅心臟啦，導致到有一個嘅心肌炎啦，攻擊我哋嘅血管，會導致到血管咧突然間出現一個栓塞嘅狀態嘅。攻擊我哋嘅腎臟啦，導致到我哋會有呢個嘅蛋白尿啦，去小便嘅時候會有泡啦，亦都會有機會咧佢攻擊個尿管，令到我哋嘅腎發炎啦，咁啊出現一個血尿啦。同時間亦都會攻擊我哋嘅身體嘅唔同嘅腺體啦，包括我哋嘅口水腺啦、淚腺啦、我哋嘅胰臟腺啦、甲狀腺等等嘅器官嘅組織啦，導致到我哋唔同嘅腺體咧出現一個嘅功能嘅障礙嘅。